sorry。Hello， 我係 Kelvin， 我哋係品牌 The World is Your Oyster 嘅 co-founder 同 designer。Hello， 我係 Joyce， 我都係 designer 同埋 co-founder。其實 The World is Your Oyster， 對我哋嚟講啦，唔單止係一個 fashion brand， 其實對我哋兩個嚟講更加係一個 live project。因為其實當我哋去 start 呢個 brand 嘅時候咧，我哋會覺得其實做品牌或者做人一樣啦，其實都係一個 journey。一件衫我 design 完，可能我淨係得呢個諗法，但係佢又會可能加少少意見上去，咁就令到嗰件事會complete 啲，或者有一個我唔知道嘅睇法，咁我就會覺得係一個比較好嘅地方咯。即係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容納到兩個唔同嘅意見。我哋一開始想 start 呢個 brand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覺得係好多 uncertainty 同埋即係都好冇頭緒嘅。但係我哋就覺得因為呢句 quote 咧係俾咗好多 encouragement 我哋啦，咁都同時都好 inspiring。所以我哋想我哋嘅 brand name 咧，唔單係只係一個 reminder 俾我哋自己啦，都好希望係俾我哋嘅顧客啦，我哋嘅audience 咧都會感受到呢個好 positive 嘅一個 message， 都會佢哋穿着嘅時候可以 inspire 到佢哋自己咯。每次講返 The World is Your Oyster， 我其實都會覺得係一種提醒咯，即係所以我依然相信其實呢個世界充滿住唔同嘅機會，就係等待你去探索，等待你去揸住呢啲機會咯。有一個比喻就係好好去將一啲機會其實係比喻做一個蠔，其實你要慢慢去開採每一個蠔，先去揾到入面嗰粒珍珠。咁其實我就覺得真係好似人一樣，其實就係不斷去 explore 去揾我哋想要嘅嘢，或者我哋心目中所想嘅嘢咯，係。但係我哋最開心咧係啲人真係可以係喺生活係即係真實到着到我哋嘅衫咯。呢個係帶到俾我哋一啲成功感。